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 神。Hello，我係黃哥哥，最好。Hello，我係 Miss Angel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哋又翻嚟啊！我哋今年嘅種菜攻略啊，我今年好開心喎。OK，除咗我同 Aaron 哥哥之外咧，有位新嘅同事加入啊，Miss Angel，我哋俾啲掌聲嘅好唔好？OK，多謝好犀利啊！即大家。係我哋啦，即係正如嚇阿 Aaron 哥哥所講啦，我哋今年終於造就咗一個嬲字，女男 OK 啊！我哋嘅排位都係咁樣嘅 OK。嗱，當然唔係話我哋好嬲啦，絕對唔係，即係我哋係非常之相反，我哋非常之開心啊！因為咧，今年終於有一個即係女性嘅老師，從一個女性嘅角度咧，可能一齊咧去研究同睇我哋嘅詩詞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今年係6年級嘅男同學啊，兩首詩，一首係 M，另外一首係 The Soldiers Came。OK，咁啊，兩首詩咧個演繹方法都非常之唔同嘅嚇。咁不過咧喺講演繹方法之前咧，我哋都要講咗咧，我哋有3件事咧喺呢條片咧，我哋一定會講嘅。第一件事咧，一定係咩咧？咬字發音啦，係咪？我哋一陣間咧會講下呢兩首詩邊一首詩嗰啲咬字發音咧，大家要留意下嘅。咁啊，第二個層次應該係咩啊？阿 Miss Angel。第二個層次就係感情發揮方面。感情發揮都非常之緊要，係嘛？係啦，好，咁啊，第三個咧就係深層意思啊，兩首詩睇下有啲咩深層意思，有啲咩特別嘅朗誦技巧啦，所謂嘅係啊，應該有啲咩我哋要留意一下噶啦，係啦，OK。好嗱，即係其實繼續講，我開兩首詩俾大家睇下先，OK。因為好啊，上年咧，好啊，我哋家長多謝多謝。就話喂冇得睇嘅兩首詩，我話好啦，開俾你睇啦，今年啊，哇，今年好多新嘢玩喎，我哋係啊，可以有好多新嘢玩啊，OK。好多好，即係其新嘢。實你介紹下兩首。好啦，咁啊，第一首係 M 啦，咁啊呢一首咧就係大家一眼就見到啦，係嘛？就係相對地係非常多嘅對話嘅。OK，我哋咧每一年都講啦，如果有對話嘅話，我哋要點做啊？OK，點做啊？就係去報 Edwin 哥哥嘅頭去問下。有賣個小關子先喺度，係啊，賣個佢點小關子做先係咪啊？OK，係啊。冇錯啦。咁另外一首咧，The Soldiers Came 咧，如果大家不過可能大家都唔知啦，可能我哋教朗誦嘅導師會知，其實之前咧係出過噶啦，咁啊，即係都只出過一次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係都比較熟悉呢首詩嘅即係所有嘅安排啊，或者個技巧係點樣咯。咁呢首 Soldiers Came 咧就係會比較俾啲比較 powerful 嘅 strong 啲啊，或者一啲比較 enthusiasm 嘅同學咧，會去讀咧會好啲嘅。好啦，咁啊呢個係我少少個人嘅睇法啦。咁啊，Aaron 哥哥你覺得點啊？好啦，嗱咬字嗰方面咧，當然咧 M 咧就真係比較簡單好多嘅，成件事好似即係啲字一定係識讀噶啦，你冇乜大擔心啦。OK，Soldiers Came 啲字都唔算太難嘅，所以都唔算太大擔心。如果你話講咬字嚟講，兩首詩我覺得都係平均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易啲咬字嘅話，一定係 M 嗰首噶啦。係啦，OK，係咯，相對係啊。聯啲。感情演繹嗰方面咧，我就問下 Miss Angel 啦。啊，作為一個老師，你覺得感情演繹嗰方面兩首適合咩類型嘅小朋友多啲啊？M 會適合一啲開心活潑啲嘅男仔啊，我會覺得係啦，即係咧佢要演繹一個小朋友嘅角色係咪係啦，咁啊好開心活潑嘅感覺係啦，咁同埋都要留意下嗰啲 ellipsis 嗰啲 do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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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啦，即係嗰個節奏上面嘅鋪排啦。係喎，呢個都要睇下喎，真係。係啊。即係可能嗰啲同學仔叫做省略號嗰啲嘅，係可能佢哋中文係唔識叫，省略號。佢哋唔識叫呢個。呢個要小心自己處理。點樣去處理咧？我哋而家唔喺度多講字啦。有啲咩明嘅話咧，WhatsApp 啊 Miss Angel 或者 WhatsApp 啊 Jackie Sir 咧，佢上堂會教你嘅咧。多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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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哋又聽翻個小廣告先呢度。好，OK，繼續我講少少深層意思嗰方面啦，好嘛？OK，深層意思嗰方面咧，M 呢一個咧就冇乜特別嘅深層意思噶，好簡單嘅啫，成件事好直去嘅啫，好 straightforward 好直啦，我哋叫做接啊！係啦，OK。但係如果你覺得你想玩深層意思啊，演繹方面咧有啲 passionate 嘅感覺咧，嗱，Soldiers Came 嘅深層意思係深好多嘅，OK。演繹方式嗰方面咧，頭先美星就講得非常之好啊！成件事你要做一個好大嘅 contrast 啦，即係你要做得好 powerful 啦，即係其實頭先講咗啦，OK。咁你要做到嗰個好犀利啊，救咗成村人嗰個感覺嘅。咁所以你要真係玩翻，起碼有2、3、4年嘅朗誦經驗，我覺得你先可以做到嗰個感覺出嚟啦。我大膽講，OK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我小六第一年或者第二年玩朗誦，我小五先開始玩啊，咁你可以用翻 M，我覺得會比較適合啲啦。係啊，呢個係我少少嘅 comment 啦，好嘛？
OK。好啊，好啦，我哋彈翻出嚟呢度啦，我哋啊，唔係喎，做埋投票先。我哋今年唔記得咗啊，投票。我哋今年有個新環節啦，就係因為今年我哋有3個人啊，咁可以投下票啊。投票係咩咧？唔係話俾你聽邊首詩好啲，邊首詩差啲，我哋估下邊首詩俾人比較多人揀啲啫。我哋覺得 OK。好啦，我問下啦，等覺得佢手啦。覺得多人揀 M 嘅舉手。我會揀 M。嗱，我覺得兩首應該會好平均，好明白係咪？好老實講。好啦，Soldiers Came 嘅多人揀啲嘅，咁冇投票，冇票，我冇票，冇唔係我都舉手。點解呢？冇票，冇票唔緊要嘅，大家喺 comment 嗰度幫我哋投票，OK？你話翻俾我聽，你今年揀咗邊首詩，同埋點解揀呢首詩，喺 comment 嗰度話翻俾我哋聽。一樣哥再補充一句就係，我頭先雖然 M 舉咗手，因為我覺得多人揀啲啫，但係本人咧即係好 honest，我都有啲偏心嘅，我自己中意係 Soldiers Came 多啲嘅，係啦，因為嗰首真係個 passion 嗰個感覺係勁好多嘅，我覺得。咁anyways，我跳翻出嚟先，好唔好？好，即係其實做翻個總結啦，我哋可以。咁啱啱都講咗啦，呢兩首詩其實係適合兩個唔同性格嘅男同去揀嘅。M 係一啲活潑生動啲啦，而且亦都係即係可能啦，未必啊，就唔係話一定嚇，未必係太過有朗誦經驗啊嘅同學去參加。咁但係咧The Soldiers Came 好明顯係要 for 一啲 advanced 啲嘅 student 嘅，而且咧佢個深層意義其實係比起我哋剛才呢個 discussion 入邊所講嘅所有嘢，要再深層好多。至於深層好多咧，真係講真係一定要上堂。係，即係你想做到嗰個感覺，評判覺得你明白嗰首詩，唔係真係就咁讀啲字出嚟，或者大聲細聲，唔係咁樣。你真係要做到好 passion 成件事，你先做到嗰個感覺出嚟。即係邊啲位要控制得好啲咧？咁真係要上堂問阿 Jackie Sir 啊，Miss Angel 啊，咁先可以即係我哋做評判先覺得你真係明呢首詩講乜嘢啦，嗰個感覺係啦。冇錯。好啦，Miss Angel最後有冇咩補充㗎嘛？喺兩個女性嘅角度嚟講，喺女性嘅角度嚟講，如果嗰個男同學比較即係表演欲比較高啲嘅話，我覺得 M 適合多啲啦，因為有 quotation marks，咁佢哋要轉下聲啊，係啦，變下聲。Soldiers Came 就比較即係 passionate 啲嘅小朋友，同埋不過咧就難啲，因為有深層事。係啦，OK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講呢度，我相信大家都明白㗎啦，係咪？有啲咩唔明嘅話唔使擔心嘅，喺樓下嗰個 description 我已經留咗啊，Jackie Sir 啦、Miss Angel 啦，同埋我 contact 咧喺下面㗎啦。咁有啲咩唔明嘅話咧，喺 comment 嗰度問我哋啦，我哋盡量覆你啦，同埋喺 WhatsApp 嗰度可以問我哋嘅，好冇？好啦，Miss Angel 你頭先好好啊提咗我一樣嘢，我哋每一次拍完片最後一句要講咩啊？朗誦節，祝大家好運。 OK， 好，下年再見你啦。OK， 好，thank you，拜拜。